般若品第11講。咁我哋睇下52頁。善知識，小根之人聞此頓教，猶如草木根性小者，若被大雨，悉皆自倒，不能增長。小根之人亦復如是。慧能尊者其實佢教嘅係乜嘢啊？心性嘅法教啊！因為喺呢個叫佛法嘅義理上邊呢，通常接觸嘅人呢分3個層面。第一個層面呢，就係同民間信仰呢撈埋噶啦。譬如乜嘢啊？拜地主或者係拜神，總之咩都好啦，就係拜啦嚇。咁你問佢哋咩信仰啊？佢話我係佛教。插得香嘅嘢佢就話係佛教噶啦。咁呢個層次係啲咩呢？咁樣只可以話將佢歸納喺咧迷信。咁第二個層次呢，稍為好啲啲，就開始聽下經啊！我都有聽呢個《地藏菩薩本願經》㗎，係嘛？呢個只係限於呢，佢知道《地藏菩薩本願經》入邊有講咩，佢盡量喺呢個叫十善入邊去行，都好叻㗎啦。但係行十善並不表示呢個人佢將佛陀嘅呢個叫法義啊，真正嗰個法義啊，佢觸碰得到喎，都仲未。佢只要識得進步，再上一浸就得㗎啦。但係如果你停留中間呢一浸呢，往往我見到好多時候會出事㗎啦。就係咩呢？屋企有啲咩事幹，飛來橫禍啊！咁佢就會話：喂，我供咗屋企嘅地藏王菩薩個喎，我供咗佢好多年㗎啦。佢冇睇住我嘅咩？點解會有呢啲事發生喺我身上嘅？因為佢當咗呢個信仰係一個交易啊！佢覺得我日日都揞住你嘅噃，日日都念住你嘅噃，點解你冇保佑我嘅？雖然佢係誦呢個地藏經，佢盡量喺呢個叫十善入邊去行，但係佢對呢個佛陀嘅最究竟嘅法義呢，佢一路都冇再接觸到啦。咁因此呢，呢挺人呢，冇事猶自可，一有事嘅話呢，佢好容易點樣呢？退道心，佢會退啊，甚至乎會轉會添。咁第三種人啦，閣下啦嚇，佢哋呢就會覺得話，人嘅生命入邊嘅意義係咪就係咁樣呢？係咪真係有樣嘢操縱緊我呢？我斷唔信係個天啊，乜嘢都天啊，係咪咁樣呢？咁通常嗰啲咧係唔認命嘅人呢，就係第三種人噶啦。其實佢唔係拗頸，佢係想去認識清楚，究竟點解我會遇到啲咁嘅事？一定有個理由，一定有個原因嘅，唔會就咁話整定㗎。係咁噶啦，或者係風水問題啊，或者今年太歲撞到啊。對第三挺人呢啲答案對佢嚟講，佢哋覺得係迷信。咁當然啦，你哋可能話唔係啊，我都係咁樣噶。不過隔離嗰個叫我嚟聽㗎啫。你去信太歲，不如信因果啦。比較嚟得實在啲啦，係咪啊？太歲呢，每一年呢入邊呢都有4個生肖呢會領嘢嘅，好麻煩啊！你知唔知道啊？即係你可以唞冇一陣呢，又到我啦，好勞累喎，係嘛？點會咁樣㗎？咁樣，所以呢，第三種人就係佢開始要接受呢個叫心性法要啦。咁好明顯，你哋就係屬於呢種人啦。去到第3個呢個層次嘅時候，唔係人人都適合聽嘅，即而且確係。點解？第3個層次講話，一切嘅改變要係從邊度開始啊？從自己開始，從自心開始。咁對呢啲第一個層次嘅朋友嚟講呢，佢冇辦法接受啊！佢覺得咁樣做人好辛苦啊！點解？下下要靠自己嘛？
好難啊！我就係周身唔掂，我先至揾你去保佑我嘛。你叫我由自心開始，佢哋會點樣呢？抗拒啊！佢哋覺得唔係咁樣嘅，我唔要啊！我可唔可以揾個菩薩佢肯保佑我㗎？嗱，要去聽呢個心性嘅法要呢，係要睇人嘅。所以一嚟呢，禪宗第六代祖師慧能六祖呢，佢就話呢，佢話呢個小根之人聞此頓教啊，小根就係講緊呢，唔係佢小氣啊，係講緊呢，佢未預備好啊，去接受呢個咁殊勝嘅法要嘅時候呢，呢挺人呢，聞此頓教，頓教咩叫頓教啊？就係講俾你聽嘅當下呢，你已經有所悟㗎啦，就唔使再慢慢去推敲嘅，呢個為之頓教。小根之人聞此頓教，如果呢個人個根氣未到，佢一聽到呢個叫頓教法門嘅話呢，猶如草木根性少者，就好似呢有啲嘅植物嗰啲根啊、強啊細細條嘅啫，短短幼幼嘅，找嘅大地嘅泥土呢，找得唔係咁實嘅，就會被大雨點樣啊？一沖嘅話呢，悉皆自倒啦，不能增長啦。因為你講呢個叫咁殊勝法要俾佢哋聽，佢喺個心度冇辦法增長出嚟，更加唔好講話佢識得用喺生活上，冇辦法。小根之人亦復如是。原有般若之智，與大智人更無差別。我哋大家都有呢個叫般若嘅智慧，同呢個叫做已經悟到佛陀呢個法要嘅為之大智人呢，本來就冇差別嘅。因何聞法？呢個法呢，係講緊般若心性法教嘅呢個法啦。不自開悟啦，冇辦法悟入咧，何解呢？既然呢個叫般若智係大家都有啦，但係點解嗰個落差會咁大嘅？個原因係咩啊？經文點講啊？緣邪見障重啊！唉，真係講得好，就係因為邪見，所以嗰個業障呢，就障住咗呢個人煩惱根深，冇辦法聽得明。咁咩叫邪見啊？邪見呢，喺佛法入邊呢，就講四顛倒之見，係邊四樣啊？以為呢個世間呢，係所有嘢都係恆常不變嘅，包括我哋嘅黑頭髮係永遠都要保持黑亮亮嘅，包括我哋嘅皮膚永遠都係唔會起皺紋嘅。你要呢個叫無常嘅東西，你要佢一路要佢恆常不變繼續存在喎，你係咪自己揾麻煩啊？本來好地地嘅，點解突然間死咗？無常啊嘛。本來好富貴嘅，點解而家破產啊？無常啊嘛。無常發生啦，你會點樣啊？你唔肯接受，咁你咪好痛苦啊？因為喺因緣和合入邊嘅嘢，有冇個常恆常不變㗎？冇嘅，因為所有嘢都係條件組合而出現嗰個有出嚟嘅。同樣係因緣和合，讓呢個有呢變咗冇。山河大地啊，會震動啊，海嘯啊，都係叫做無常。所以四顛倒嘅第一個邪見係咩呢？以為世間係恆常嘅。第二樣嘢係咩啊？我哋以為世間一切嘅嘢都係充滿各種嘅快樂嘅，啱嘅。如果我哋能夠正入呢個叫做般若波羅蜜多嗰陣時候，就係會好似《心經》入邊咁樣講嘅，照見五蘊皆空，度一切苦厄啦。咁度一切苦厄嘅人先至有資格叫做樂啊嘛。我哋都未度一切苦厄，仲喺個四顛倒之見入邊嘅話，唔認識無常，仲要以為係個世間係常嘅喎，弊啦！
到一啲我哋意料之外嘅事情發生嗰陣時候，我哋過去嘅快樂冇咗，我哋冇辦法去接受啊！冇辦法接受嘅原因，亦都係因為佢唔明白咩叫因緣和合，佢唔知緣起緣滅，佢唔明啊！我講過好多次，同你哋呢班嘅朋友唔知有冇講呢？你哋呢度在座有冇邊個今日屋企人有 BB 啱啱出咗世㗎？有拍掌俾我聽。哦，真係恭喜你啊！當我哋見到呢個 BB 出世嗰陣時候，我哋會好開心啊！但係有幾多人會咁樣諗話？呢個 B 嘅1年多前，佢必然係結束咗佢嘅生命，然之後入胎1年後，而家喺我家出世啦。我哋唔會諗到佢其實啱啱嗰期生命都完咗噶啦，佢嘅屋企人可能仲未走出過哀傷嘅，而家就嚟咗我家門啦。咁我哋應該話啊，為個 B 啦，誦經或者係去做多啲有福報嘅事情，然之後咧回向埋俾佢上一期嘅生命嘅家屬啊、兄弟親戚朋友啊，叫佢哋話放心放心，佢嚟到我度，我會好好對佢。我會咧比你哋更加愛佢噶，會栽培佢噶。我哋會唔會咁諗嘢噶？我哋唔會咁樣諗，因為我哋從來都唔係咁樣去面對死亡嘅。如果你識得咁樣睇嘅，你就會知道人間嘅快樂只有一樣嘢，就係你已經證悟啦，證到入呢個叫做般若波羅蜜多，乃至成佛。如果唔係，我哋一路都喺個輪迴入邊，有乜得咁開心啫？喺個輪迴入邊呢，就係一係就你去討人債，一係就人哋嚟問你攞嘢，是但一樣嘢嘅啫。不過你哋唔使諗啊，我哋一定係嚟討我哋個父母債先嘅，係一定嘅。你淨喺媽媽個肚入邊，個媽媽係幾辛苦，你就知道噶啦。你去睇翻啦，所有動物或者哺乳類動物嘅成長，只有人類係最慢嘅。你睇嗰啲牛羊啊，一落地就要走佬啊，一落地就要嗰個弱肉強食嘅世界，嗰啲動物就嚟追殺佢哋啊，佢就要走啊。喂，佢落地嗰日冇一日啦，可能即係5分鐘之後，佢總之識企嗰日，佢就要走佬啊。人嘅成長啦，可以去到自理啦，好漫長啊！淨係父母恩都報唔掂啊！所以佛陀喺《父母恩頌難報經》入邊講話，點解我哋要報父母恩啊？就係咁解啊！我哋如果要對呢個叫人世間嘅樂嘅快樂，係因為同自家嘅利益掛鈎，而我就幾個樂。真正嘅樂唔係咁樣，但係世人呢，就以為必然係順自己嘅、利自己嘅嗰啲咪叫樂咯咁樣。你咁樣諗嘅話呢，呢個就係第二嘅顛倒之見啦。第三個顛倒之見係咩呢？以為呢個身體入邊呢有個我喺度，呢個我嘅意思係一個獨立嘅個體喺度啊，其實唔係嘅。佢唔了解呢個身體其實係得個肉身同埋個心路歷程去經營緊呢個生命嘅啫。人嘅肉身都係要咩啊？4個字，因緣和合，都係要因緣和合組合埋一齊嘅喎。咁當然啦，組合埋呢個肉身嘅就係地水火風啊。唔明白嘅人，佢就會以為話有個獨立嘅個體喺度。如果你認為有獨立嘅個體入邊呢，你又會好失望，因為當你發覺好多事唔係你可以控制得到嘅，咁你係咪會自己又係自找麻煩呢？好簡單，我哋可以話個人嘅壽元有幾長嗎？當然啦，你刻意咁樣自己要跳落街，嗰啲唔好講啊，嗰啲係刻意自己揾你教㗎。其他嘅你一般嘅人講，你可以話我生命走到盡頭嗰陣時候，我係希望得到
身無病苦，意不顛倒，心不貪戀，可以往生西方極樂世界。最重要係仲可以自知時至添。哇！呢啲要得多啲啊你！原來係可以嘅噃，所以點會有一個淨土法門呢？第四係咩啊？以為世間嘅樣樣嘢都係喺一個叫做清淨嘅入邊嘅。一講到清淨呢樣嘢呢，現今嘅人呢就會覺得話嗱，冇追求咪等於清淨咯，唔係咁樣講，應該係咁樣話。所謂清淨就係先要認得乜嘢係塵垢先。當你唔認識咩係塵垢嗰陣時候，你俾呢個塵垢呢蒙蔽咗我哋嘅真心自性，自己唔知喎，咁又係攞嚟搞嘅。所以呢個叫邪見障重，係講緊話，如果我哋一日仲係俾呢個叫四顛倒之見、常樂我淨遮蔽住我哋呢，咁會點樣啊？煩惱根深啊！點解會煩惱根深呢？就係因為嗰個我執咁強。你以為世間嘅嘢永遠都係恆常不變嘅時候，咁當佢呢個真係變出現咗啦，你咪喊苦喊忽啦。會唔會俾自己揾到條解脫嘅路呢？冇辦法。所以呢個叫煩惱根深，就猶如大雲覆蓋於日啦。我哋呢個心呢，本來就好似個藍天，但係一嚿雲一嚟遮住咗嗰個陽光，咁如果不得風吹嘅話，嗰個陽光咪唔會出現咯。般若之智呢，亦都係一樣。如果呢個煩惱呢喺著前邊呢，我哋話喂，你知唔知啊？我哋各人自己本來有智慧噶，佢冇辦法啦。點解啊？因為佢眼前有好多嘢煩住佢啊嘛。所以呢，佢話般若之智亦無大小。呢個般若之智就係講緊我哋呢個心個智慧，冇所謂大同小嘅，唔會因為我係女人我就少啲，唔會因為我書讀得少我就少啲。唔會因為我事業成功我就多啲，唔會因為我做得善事多我就多啲，唔會㗎。般若之智，人人一樣都係具足嘅。問題就係你有冇將佢顯露出嚟嘅啫。因為一切眾生自心迷悟不同，迷心外見修行覓佛，未悟自性即是小根。如果呢個叫眾生嘅，即係我哋呢啲朋友們啦，自心迷悟嘛，一路都係喺呢個四顛倒之見入邊行唔到出嚟嘅話，並且呢迷心外向，就係覺得呢應該係出邊嘅人呢可以幫我解到呢個結嘅。我身邊個人鬧分手喎，好啊，係咪風水問題啦？啊，係咪呢個星座今個月話我咩呢？我就去搞呢啲嘢。呢啲就叫做迷心外見啦。佢係一定要喺呢個心以外搞啲嘢啊。總之你唔好叫我費神，又話咩去了解我自己個心啊，或者要從我自己嘅性格改變啊，從我個價值觀改變啊，先要破咗呢個四顛倒之見啊。我都唔知你噏乜嘢。唔好搞我啦！我要用一啲方法簡簡單單嘅。佢所謂簡簡單單嘅，依然係喺嗰個叫做顛倒之見入邊。話明顛倒啦，咁點會有正見啊？迷心外向修行覓佛，呢個叫佛嘅東西其實係咩啊？我哋心內嘅覺醒，呢個覺醒嘅就係喺我哋嘅心內噶啦。咁你要喺呢個心以外去揾呢個叫覺醒喎，揾到嗎？揾不到的，未悟自性，咁一路以嚟都冇辦法去覺悟自己嘅真心妙性。咁呢啲人就叫咩啊？小根。聽咗咁耐金堂，你哋就知道自己係咪小根啊？啊，唔係，我係少少小氣啫，好彩。咁小氣冇問題，最緊要係知道自己係小根嘅話，我哋破除呢個四顛倒之見先嚇，並且唔好心外呢個心以外去覓佛，千祈唔好咁樣去做。若開悟頓教，不執外修，
但於自心常起正見。慧能祖師佢講嘅係頓教法門。頓教法門呢，就係話言下呢，你就馬上呢已經能夠契入呢個嘅法教入邊啦，就唔需要呢再去整理啊、分析啊、推敲啊、邏輯啊，冇噶，唔需要噶。如果呢個人佢話誒，我對呢個叫心性嘅修行呢，全部由呢個心度開始嘅，而唔係喺呢個心以外啊，着個形象啊，着個儀式啊，着個儀軌啊，唔係噶。咁佢呢個人就係自心常起正見啦，呢個就為之正見。一切由個心度開始，煩惱塵勞常不能染啦。如果能夠做到咁樣嘅話，世間嘅事、世間嘅煩就永遠呢唔會嗨到呢個人啦。呢個為之見性啦。咁你會話喂，咁即係點樣啊？記唔記得我哋上堂做過嗰個叫做多觀照自心啊？肯俾啲時間去做功課嘅就係平息諸緣，勿生一念。但係唔係淨係話我每日做半個鐘頭，做1個鐘頭平息諸緣，勿生一念，我就可以收工啦。唔係，你要點樣啊？每一個事情入邊，如果你睇到你自己個心晃動啊，喐啦，因為我個心喐咗，我先至會有嗰個叫做唔開心嘅情緒生起，或者妒忌嘅情緒生起，或者嬲嘅情緒先生起。咁你就知道你嘅心喐咗啦。如果你淨係睇到情緒，先到自己知道自己嘅心喐咗嘅話，呢啲叫做後知後覺。但係唔緊要，我哋多喺後知後覺嗰度開始，個心喐咗啦。咁你即刻呢，將自己反過嚟觀照自己，觀察自心，就睇自己。當你去觀察自心嗰陣時候，你會發覺你個心入邊係有一刻空啷啷，咩都冇嘅，1秒2秒。咁起碼個1秒2秒入邊，你係咪離開咗嗰個叫做唔好或者係激動嘅情緒先？咁慢慢啦，咁你就個人就定翻落嚟噶咯噃。但係冇幾耐，嗰個嬲嘅情緒唔諗由自可，諗下又翻嚟襲擊噶啦。咁你又即刻個心又喐咗咯，又翻嚟觀照自心。每次我搭 lift 咧，見到我哋有個同 lift 嘅身材咧，比我矮細好多嘅，90歲。我見到行路咧，健步如飛，腰板咧挺直直嘅。次次見真佢咧，我只可以叫佢阿哥，阿叔都唔敢叫。佢真係身體非常之好噶。嗱，我每次見到佢咧，我個心就起咗個讚歎個心。我話哇，啲人咁好嘅，膝頭哥又冇事，腰板又冇事啊，乜都冇事。佢唯一一樣嘢就係咁易染少少頭髮啫，牙都唔使去種一隻。真係好啊！所以咧，見到呢啲人咧，我個心就係咁喐噶啦。呢個喐唔係話我愛戀佢、暗戀佢、愛慕佢啊，而係我就話真係好啊！呢啲自己收翻嚟嘅，我都睇到呢個自己嘅心喐啊！我攞呢個例子講俾你聽，點樣去睇自己個心喐咗？唔一定係話見到嬲啊、唔高興啊先至個心喐。你會起一個讚歎個心，點解你會起到個讚歎個心啊？你個心係咪已經對外境係咪有攀咗個緣啊？攀咗個緣，你先至情緒先會到噶嘛？你起呢個讚歎啊、羨慕啊，係咪屬於情緒嘅一種啊？係嘛？常常咁樣去練習，呢個係心性嘅練習，亦都係實修嘅一部分。加埋用4顛倒之見嗰個認知去接收世間嘅一切，呢個為之正見啦。可以做到咁嘅話，煩惱塵勞常不能染啦。呢個就係見性啦。喂，咁呢個見性其實都唔係好難啫喎，係咪啊？係啊，唔係好難嘅，慢慢累積，可以嗎？善知識，內外不住，去來自由，能隨執心，通達無礙，能修此行，與般若經本無差別。犀利啦！如果我哋每一個人啊，心以外、心以內等等呢，我哋都唔會話住咗喺度，就係咁樣
回復本然狀態嘅話，呢個就係去來自由。呢個去來唔係講行動啊，係講咩啊？嗰個心有咩獎品啊？能夠除卻一切嘅執着嘅心，通達無礙啦。從此之後能夠咁樣修嘅話，咁呢個同般若經本冇咩差別噶啦。點解啊？因為個般若智就可以出到嚟噶啦。明啊，大家？我哋下堂繼續好嗎？阿彌陀佛。